佢都批評 AM730 創辦人施永青想攻擊佢。施永青回應話唔理解何柱國點解咁樣講。何柱国以主席身份出席星岛新闻集团一个颁奖礼，处理行政长官林郑月娥、律政司司长袁国强等等多名司局长亦都在座。何柱国致辞嘅时候点名批评港大民意研究计划总监钟庭耀，又话对方为民调进行嘅电话访问问题复杂。我就唔知道叫负责人好咧，呢就叫佢总经理好，因为呢间公司咧系以營業嚟做民調嘅，同埋咧，我私人咧亦都經過有一次係俾人問過調查民意嘅，亦都係廣大。我問咗個問題兩次，我答唔到佢。咁我叫你再問第二個問題啊，個問題比較複雜啲，即係我要諗下點樣答佢。後來我諗下都唔好答啦，因為我唔係 sure。所以如果佢做民調咧，請佢比較直接啲、簡單啲，咁你先攞到正式嘅民意，唔係大家好似入去填 multiple choice A、B、C、D 唔識都填一條啊，係嘛？何柱國又批評 AM730 嘅創辦人施永青。前一排有個朋友同我講：你因住啊，施永青想懟你啊！咁我同呢條友無仇無怨嘅喎。佢就同我講，佢報紙度喺度暗示你親中。我話佢前一排想抽明報水啫嘛，係嘛？抽唔到，而家嚟我度。佢一個經紀王嚟嘅，神又係佢，鬼又係佢，我點講得佢過啫？係嘛？所以講咗之後咧，睇佢聽日會唔會抽我廣告啊？薛永青話：好難理解何柱國嘅言論。親中唔係一定係貶詞嚟噶嘛？我都是親中的，跟我所識的何柱國沒什麼理由說這樣的說話，有點 難以理解。身兼中原集團董事的施永青又說不會因為一句說話就抽廣告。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。